船個對面嘅 start point。係咪啊？入晒啦，係咪 ？OK，thank you。我哋坐呢個煲去啦，對面起點。妙法車準備開始，第一日係好輕鬆嘅，好彩今日天氣非常好啊！今日陰天，冇落雨，唔遠，今日好似5-6公里咋，唔夠1.5公里就有個黑，哇咁豪華嘅吓係咩？擦鞋先啊！哎呀，咁唔入嚟，麻煩啦，要擦鞋先入得。私家別墅啊！有一個關口。等佢過咗去先。OK，good， 耶！俾人哋行先啦。You go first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有快快的。我落去影你哋。OK。要 wait for you。哇！終於呢度可以過去沙灘嗰度，一直都有水，一直都有水，過唔到而家得。可以過嚟啊！我落去影你哋。睇下先，呢度又有咩？哇！呢個唔同。窄窄地嘅地方行出嚟就，開闊啦嗱。咦，有水有石有碎石啊！地殼變化從海底變成高山。你睇下呢度啲全部都係海邊嗰啲碎石。要除鞋啊！你卸低啲嘢，我同你搬入去。要除鞋啊！除鞋啊！除鞋先入啊！放好隻鞋。好，放好佢。唔除鞋唔入得。好，入去啦。再企正啲。仲有咁多嘅下層位啊！啲人未到咩？定係有人？仲有好多人未到啊！冇理由㗎。呢邊有冇？冇幾多單層下層嗰個。